Hello， 大家好，我哋係 Chill Guys 今日我哋好開心邀請到 special guest 嚟同我哋一齊做 reaction。咁我哋事不宜遲，即刻邀請佢哋出嚟啦 ！Let's go！Let's go！About it Alice。Hello， 大家好，我哋係 Alice。大家好，我係 A-List 嘅文迪，我係 Alice 嘅 Noah，我係 Alice 嘅 Cedric，我係 Alice 嘅 Evan，我係 Alice 嘅 Andrew，我係 A-List 嘅 Alex。今日好開心邀請到我哋香港新男團 A-List，因為 A-List 同我哋一齊 react to 佢哋嘅出道歌 Shooting for the Star。Oh my god！咁我哋事不宜遲，不如一齊睇下呢一個 MV。Let's go！Let's go！哇文迪啊！帥，好大製作嘅喎呢個 MV，你睇冇錯。哇！Alex 啊！好怪啊！壞男，係咪俾人流糖㗎？哦，俾人流糖，屌錯字，屌錯字，然後錯。呢個側面。群舞啊，超中意。我中意呢首歌係 pop music，但係廣東話演繹咯，好重要，代表到香港。年輕嘅味道，好清楚。好多靚仔師兄。哇！留意 Cedric，行樓梯冇望過個樓梯嘅，完全冇望過。好勁喎！哇！呢個 transition，8米飛人，好似成班放咗學去飲可樂嘅感覺。係青春，好青春啊！好靚仔啊！哇！個 chorus 真係要擺入去。我身體已經忍唔住喺度用。有冇啲翻去中學嘅感覺？好青春有啊！啊，真係好耐冇着校服啊！ Gen Z 嘅真係好正。互相扶持，我見到佢哋。係咯。係啊，問題。哇 ！Killing part，拍晒嚟。我仲停留咗喺頭先個亞洲。哇！真係好型。好有型啊！啱啱嗰下。哇！呢個。OK。哇！文迪呢個樣。睇首歌佢個嘴咧微微向上咯。係啊。推到嗰下。啱啱睇完 Shooting for the Star 真係好正，我想問呢一個 MV 究竟個故事你哋係想表達啲乜㗎？我見到係一個好青春、好熱血嘅一個 MV 嚟嘅喎。我可能講下《Shooting for the Star》講咩啦。一開始其實我哋唔同人咧，導演都有俾嗰個角色設定我哋嘅。Cedric 同文迪咧就係同學生嚟嘅，帶我哋走啦，諗住即係佢哋有啲好想做嘅嘢。然後其實我哋其他人咧都係內心有種想法係萌芽緊，就係想一齊做中意嘅嘢。咁成個 setting 係學校啦，然後其實大家應該有留意有個校長嘅。咁其實佢就係可能類比緊而家社會嘅一啲社會規範或者一啲框架，去局限咗我哋
其實有啲嘢我哋想做，但係唔夠膽去做。咁其實我哋後面咧，我哋好多齊舞都係運動場嗰度嘅，跟住其實就係講緊佢哋兩個成功啦，要我哋去做我哋做嘅嘢啦。有一幕係我哋衝出去學校出面跑嘅，咁就大致就係講緊而家可能社會上好多閒言閒語會批評我哋做緊一啲可能唔係好多人做緊嘅嘢啦，但係我哋都揾到同路人，然後就想一齊去追夢，同埋一齊做翻自己有熱誠嘅嘢。作為 A-list 嘅出道歌《Shooting for the Star》MV 嘅主題咧，都係好熱血、好青春、好適合 Gen Z 嘅。你哋覺得呢首歌又點樣反映到你哋全名 Accompany Everything Nights of Gen Z 嘅意思呢？其實中文就係講緊，即係我哋都係 Gen Z 嘅一份子啊，然後即係都好希望可以成為而家可能好多人嘅一個力量同埋光芒，然後陪住大家一齊去追夢。咁扣翻我哋 MV 就係都知道大家而家可能 Gen Z 啊，特別新世代好多嘢係其實有個憧憬或者有個夢想，但係就真係因為好多壓力同埋一啲條件限制底下做唔到。咁我哋都想希望透過我哋作品去同大家講，有啲事其實慢慢去諗過，其實係值得去做。係。好，我哋 react 完 Shooting for the Star， 哇真係不得了，加埋個故事補充，我覺得成件事好完整。彩蛋。好，咁我哋咧，不如我哋一齊睇我哋 A-list 嘅 Mini Album Lights Up 主打歌 Sip Time， 就係 A-list 嘅 second MV 嚟嘅。Second MV。Let's go。連接咗上一集嘅彩蛋，彩蛋。承接翻第一個 MV 嘅彩蛋。個企真係親手整㗎，冇錯，係美術姐姐整。哇！後邊啲燈見唔見到？哇！有 CG 喎，係啊。好靚。今次有冇樓梯？你一個配翻音嗰時，所以我哋就開始分組。咁呢度咧，有啲似解謎 feel 喎。柯南，解謎Alex 係柯南砌圖。你係 The Rock。我喺度咯。演技高超。揾到啲咩咧？好有味嘅，我哋犀利啊！我哋犀利。上天堂啊！有後邊啲燈都打得好好，佢呢首比較型格啲嘅，冇錯，有一首有啲清楚。撞咗好多層見到超污糟。我呢個 MV 好多 close up 咧，全部都好靚。呢個容易啲。周圍都好污糟。跑，收工啦！收工！揾到晒啦！哇，Noah 好型！我好中意你兩下，Oh my god，好型！再打開，揾到晒啦！砌翻啲零頭。冇錯。但係哇！誒，我喺度拍得好靚㗎呢度。哇！好中意呢一幕。好齊啊！你跳得係啊，多謝好齊，所以剪只不過好似模仿。
翻返嚟，係楊哥啊！聽到佢講。呢個 MV 係演技、舞蹈、歌曲 full package。咁啊，我見你哋第一隻 MV 啦嘅最後咧係聚埋一齊玩呢個 board game 噶嘛。第二隻 MV 一開頭咧就見到你哋同第一隻 MV 嘅衫係一樣嘅。咁其實有啲咩故事先帶俾我哋咧？因為啱啱第一首歌我哋 Shooting for Star 就係話我哋大家啱啱已經即係咪逃離咗啊？即係逃離咗學校咁樣，終於解脫啦咁樣。跟住我就無啦啦喺個宿舍嗰度啦，跟住揾到一個盒咁樣，跟住就想同佢哋大家一齊分享，一齊去玩。咁跟住就無啦啦咁樣就捲入咗去呢個遊戲裡面，係啦。所以我係幕後黑手嚟嘅，我係。然之後我哋 MV 可以睇到我哋係分咗2 team 人啦，然之後去揾呢個所謂嘅 puzzle 啦。因為board game 我哋可以見到 board game 係有塊，冇錯6塊嘅。因為其實我哋要揾晒啲 puzzle，將佢砌成一個完整嘅拼圖，我哋先可以有機會翻去原本我哋學校嗰個世界。所以我哋就分兩組，分頭尋找睇下有冇機會揾到㗎嘛。咁呢個就係呢個故事嘅主線啊。佢哋就好似大家見到咁樣。咁當我哋去到最後啦，砌晒，咁就吸翻入去翻原本我哋學校嗰個世界咁樣。如果呢個 MV 有故事之外，個 puzzle 你哋啱啱都係有故事，都係親手整出嚟、揼出嚟。呢個美術部係啊，多謝美術組，整得好真係好有心思。跟住同埋我哋如果有留意我哋 IG，我哋每個人都有個代表動物。咁嗰副棋係真係根據我哋自己揀嘅顏色同埋個動物咧係有嗰啲樣喺度，所以好逼真嘅所有嘢。順便講埋你哋嘅代表動物啊，好似好得意咁喎呢個話題。我嘅代表動物係恐龍啊，因為我好中意用恐龍嗰個 emoji，純粹。我嘅代表動物係鯊魚啦，因為我身邊嘅朋友佢哋話我大眼咁樣。另外一點就係因為我好中意有一套戲裡面嘅一個角色，佢就係鯊魚人。係啊，咁係邊套戲就大家估下啦。我呢就係狐狸啦，因為就可能個面上比較似狐狸啊。然之後，係啊，就類似係咁啦。我係狼啊，咁我揀狼係因為我比較覺得我同佢嘅性格都貼切啲，可能狼就比較酷少少咯。咁我覺得我都係一個比較I少少嘅人。咁我係鹿啦，因為咧佢哋話我行路咧係好平靜嗰種嘅，文迪話我行得好優雅，跟住同埋我屋企人話我隻眼咧係好似即係隻鹿咁樣係要閃閃發光同埋好圓咁樣，所以佢哋都話我好似隻鹿，所以我就揀咗鹿嚟做我代表動物。咁我就係白熊啦，咁純粹因為覺得白熊睇落去好似溫順啲、靜啲，咁我本身都係好靜嘅，係啊，所以就揀咗個白熊。好，最後一題啦，咁我哋都好想知道 A-list 你哋對 fans 有啲咩 message 想講呢？出道短1個禮拜啦，咁多多指教啦，咁多位支持我哋音樂嘅朋友，我希望之後都可以好似朋友咁同大家好好咁相處，大家都會繼續支持大家咁樣咯。咁就好開心去遇到你哋啦，咁樣即係因為我哋始終係新人，咁接觸到我哋都係一件好神奇嘅事情。咁我哋亦都好開心可以就係透過音樂咁樣，而你哋都認識到我哋。咁希望我哋將來可以有更加多嘅音樂去送俾你哋，陪伴住你哋。Thank you。出道短1個星期，希望可以以後嘅日子都有 A-list 陪伴你哋啦。然之後我哋都可以好似朋友咁樣相處。Love you all。從來都冇諗過會有 fans 中意我哋，咁我好榮幸，都好感恩有大家嘅喜愛同陪伴。希望嚟緊會俾到更加多嘅好作品同埋舞台俾大家。大家都可以多多中意我哋，因為我哋本身出道前我哋都比較唔係擔心嘅，但係都係會覺得會唔會有人唔中意我哋嘅，但係都收到好多大家粉絲嘅喜愛咯，係咯，所以都希望之後我哋可以繼續去用我哋嘅作品去陪伴大家，咁一齊去渡過每一個難關，同埋幫我哋影多啲相，因為影得好靚啊！我自己就好想多謝翻之前，因為其實我哋之前都已經有2次嘅公開表演咁樣，跟住有一個係戶外嘅
嗰日都好熱啦，即係我哋其實都冇 expect 原來嗰日都有 fans 嚟支持我哋，所以覺得好開心同埋好感恩。跟住之後都希望除咗大家睇我哋唱歌跳舞，都希望我哋作品係俾到力量大家，然後大家一齊去喺呢個世代去一齊追夢啦，同埋好似我哋嘅歌咁樣。係 ，thank you 大家。好，今日咧我哋就拍到嚟呢度啦。我哋見到 A-List 嗰陣，佢哋一開始就遞咗張心意卡話送俾我哋。Oh my god！好有心，我哋係真係乜都冇準備到，真係唔好意思。好。如果大家仲想我哋 react 啲咩 artist 或者 react 啲咩 MV， 記得喺下邊 comment 話俾我哋知，同埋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同埋記得關注埋 A-List 未來嘅作品啦。未來都會有好多作品值得我哋期待嘅，我相信。佢哋 IG。下次再見啦，拜拜。